而家嘅位置係德勝馬路22號，睇下呢個咁開揚嘅景觀，同埋呢個咁靚嘅入口大堂。咁今日要睇呢個呢，就係新樓嘅德勝匯啦。而家呢個樓層係7樓嘅單位，頭先嗰個景觀呢，就係呢度望出去噶啦。咁而家德勝匯呢，就係現樓發售嘅，全部都係大單位。咁單位總數呢，就27個，12層啊，另外加3層地庫嘅車位。咁7樓呢度呢，就係2梯2戶嘅，只有 A、B 單位嘅啫。呢個 A 單位嘅尺數呢，就1652尺，係4房2廁2個露台嘅單位啊。咁而家行到嚟洗手間啦，咁洗手間呢，熱水爐浴室部嘅牌子呢，都喺呢度啦。再加上呢，係有窗嘅呢個客廁。咁啱啱前面第一間房嘅呢，就係主人套房，有衣帽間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客房嘅部分啦。咁呢個呢，就會連住後邊嘅一個露台。咁除咗呢個樓層之外呢，而家仲有其他樓層都仲賣緊嘅。咁如果圍翻最平嗰間呢，就唔使1000嘅。咁雖然呢個係示範單位咧，咁交樓標準俾你嘅時候呢，咁只係無家私嘅啫。咁其他洗手間、廚房嘅用具交樓標準呢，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呢啲5門雪櫃啊、3灶頭啊、洗衣機啊，呢啲可以現場過嚟睇一睇。如果對德勝匯大單位有興趣嘅呢，可以留言或者 call 我都得㗎。拜拜。